好 OK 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劍館啦。所有嘅設備啊，都幾齊全㗎。我哋嘅劍館就叫真砍太師劍術，專門係教我哋韓式劍術同埋勾雙嘅。哇！主要特色就係勾雙劍啊，雙前，一隻手勾雙，一隻手開劍。一開勾雙就喂，但係呢個好似好少聽到喎。係好少聽到㗎，因為全國嘅話係得我哋先教嘅，即係勾雙劍。咁呢個係源自邊度嘅？源自漢朝咯。漢朝啊？因為漢劍啊嘛，教呢種好似類似呢種勾雙劍呢種係學嚟武術，呢個係按照出土嘅文物去復原翻嚟嘅。哦，喂，呢個都係呢啲嗱，呢個就勾雙，勾雙都係按照出土嘅嗰個比例復原翻嚟。我仲以為係蒙古嗰邊嘅。唔係，係漢朝我哋好似呢啲咁樣。曹丕佢嗰時候嗰啲啊，嗰啲都係嗰時候漢朝嗰啲出土嗰啲壁畫嚟嘅。哦，係喎，真係壁畫嚟嘅喎。咁平時係要鍛鍊啲咩項目啊？鍛鍊基本功啦，同埋我哋正常嘅體能訓練啦，都要我呢啲係體能區咯。體能區。體能區。呢個就係，哎呀，呢個。OK，nice。呢個正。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哇！呢個好似釣魚咁喎。銅錢啦，變你嘅劍嘅嗰啲精準度咯，你即係咁樣就篤到呢個位置。呢個係幾考呢個穩定性嘅。係。手要穩啊嘛，唔係嘅話你手刺出去嗰時你就飄啦嘛，一飄你咪俾人一撲就撲開咗。即係要。相當於你神。即係要好強嘅核心。核心同埋手四肢呢啲都係。嗱，好似呢啲單手劍咁樣，佢係我哋做嘅呢種咧，佢係有追度嘅，係有追度嘅。然之後呢度佢係有減傷嘅，咩減傷？即係要彎嘅，佢呢度有減傷啊嘛。即係你呢啲力會射發出去啊嘛。即係佢個劍嘅冇咁好韌性啦。係佢韌性冇，然之後佢係成個鋼板咁樣切出嚟，即係佢係冇追度嘅，成個鐵條咁樣嘅，所以佢哋好多受傷。一係咧就係佢哋咁樣一次刺過去咧，你一個人成個人，你就算着住嗰啲好厚嘅嗰啲佢嗰啲衫都好，一樣係呢度會刺傷。一係咧為咗射力，佢鐵條係嗰塊硬啊嘛，你一次刺過去有可能向上走，向上走翻就有可能你戴住個頭盔，佢一跳跳飛你個頭盔，都係好危險嘅。佢哋呢啲因為佢冇減傷呢種情況嗱，佢呢種減傷就算你刺到咗好多度嗱，佢呢啲係你只要着上咗啲防具嘅話係唔會痛嘅。曹丕嘅嗰個點亮上先啦，俗名雙戟啊，雙戟為坐鐵式，為地位。佢呢兩嚿嘢咧，就係佢講嘅雙戟啊，即係然之後佢中間呢嚿嘢係凸起身嘅，嗱，兩邊為勾，中間為柔啊，所以叫勾柔啊，或者叫勾雙也可以。喺古時候戰場嗰時候咧，呢個咧唔係制式武器，即係唔係軍隊大批量去用嘅，因為佢呢個係決鬥延伸出嚟嘅，好似歐洲嘅嗰種格鬥都唔同嘅。咁佢呢個係防禦還是進攻？防禦進攻都可以，即係你如果古時候你係兩個人決鬥嘅話咧，你想懟冧對方咧，嗱你近身，即係譬如話你咁樣近身嗰時候咧，你咁近啊嘛，咁你咪用呢個。哎呀，就係㗎，咁尖。OK。雖然佢呢度係鈍嘅，佢冇開刃嘅，嗱佢呢啲係鈍嘅，但係你咁近距離嘅，你咁樣一捅入去，你係人都穿個窿啦，係咪先？防守。係啊，防守。嗱，佢呢啲啊，譬如話你發過去，啊，你無論你點發都好。點發都好。點發都好。係。你咁樣，你想？哦。佢勾雙搭配埋呢個學型護手劍嘅話，都係有一個動作套路嘅，都有技巧嘅。一個咧就係咁樣啦，刺防上邊打呢度打過嚟，仲有就係往呢邊咁劈，係防呢兩邊嘅。你防住同時咧，呢個就係咁刺過去嘅。OK。你刺完之後咧，佢仲有跟住落嚟咧。刺完如果唔對路咧，有可能會掃過下面或者刺過下面或者中刺咁樣，好似頭先咁樣我咁樣刺過去直刺。咁你呢個時候咧，呢個勾雙咧就要咁落嚟一擋擋佢。壓過去啊嘛，壓佢。但係咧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右腳其實好容易受傷嘅。呢個時候你收右腳，嗱，上前一步，咁樣去做，連起身就係咁樣。連起身就係咁樣啦。又或者咧，你勾開佢把劍之後咧，咁樣向上打。如果對方係往呢邊發過嚟㗎，你咁轉一圈就可以擋到啦。咁轉一圈就可以擋到啦。同時咧，把劍咧亦都可以咁對方譬如呢邊過嚟。
你可以咁樣，又可以咁樣，又可以咁試都得。